今晚咧就整呢一個吉列豬扒，啲豬咧我而家就要做一個處理嘅動作嘅。咁係點樣處理咧？咁就要幫佢去筋嘅，即係呢啲啦。如果你唔去筋嘅話咧，你炸又好煎又好啦，咁佢咧都係會熟埋嘅，咁啊會令到你個豬扒脹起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有西餐專貨去筋嗰啲嘢咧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你冇都唔緊要嘅，你有把刀就得㗎。然之後就要幫佢調味，咁啊鹽啦。我咧就會落翻少少胡椒俾佢嘅，因為咧我個豬就唔係好靚。咁喺日本嘅吉列豬扒店咧就唔會做呢一樣嘢嘅，因為佢哋通常都係用啲靚啲嘅豬扒咁啊，唔需要落胡椒。咁我個豬就唔係好靚，咁啊所以我會醃佢一陣嘅。喺日本嘅食吉列豬扒嘅地方咧，佢哋都係淨係落鹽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即刻去過三關就炸㗎啦。咁因為我嘅唔係好靚啦，咁啊醃一醃佢啦，10分鐘啦已經乜都夠啦，室溫醃就得㗎啦。咁通常咧日本嘅吉列豬扒店咧，咁佢哋就係會用椰菜㗎啦。咁咧我咧喺澳洲就唔用椰菜，咁啊用生菜，因為澳洲啲椰菜咧就真係太過老啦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係減肥人士嘅話咧，我都會建議用生菜嘅，因為生菜嘅碳水化合物咧，其實佢係低過椰菜差唔多1倍嘅。好，而家就要過三關嘅，咁就要有生粉啦、雞蛋啦、蛋漿啦，跟住然之後最緊要咧就係呢一個麵包糠嘅。咁咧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落咗生粉落去先嘅。咁啊，搽勻佢兩邊。咁其實呢個動作咧，主要係令佢乾身嘅。生粉呢一度咧就唔好上太多，就令到個肉咧乾身就已經係 OK 嘅，即係上薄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個粉咧就會係太厚啊。自己屋企煮啦，你係可以做到吉列豬扒嘅，但係咧你千祈咧就唔好諗住你可以同日本嘅吉列豬扒鋪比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日本嘅吉列豬扒鋪咧，日本人咧，佢係將呢一樣嘢咧做得非常之專業嘅。咁佢哋用嘅油啦，咁啊每一間有少少唔同啦。咁通常咧麻油加豬油啦，仲有啲可能有自己嘅秘方喺個油裏面同埋個粉裏面。咁所以你唔好天真到咧，你諗住睇咗呢條片咧就可以做到同日本嘅吉列豬扒鋪一樣啊，冇可能㗎。我都唔會呃你話你可以做到嘅，你只不過可以做得到吉列豬扒喺屋企食咁嘅程度嘅啫。咁喺日本嘅屋企裏面咧，媽咪咧都會自己整下吉列豬扒俾啲小朋友食嘅。因為其實日本嘅家庭咧，佢哋都係好慳為主嘅，咁所以都唔係成日出街食飯。好，咁啊上咗蛋漿啦，然之後咧就上麵包糠啦。咁你可以翻佢幾次啦，咁啊其實已經係上勻咗噶啦。咁炸之前咧，你仲要燉一燉佢嘅，因為咧太多嘅麵包糠咧都係唔係咁好嘅。今日會用嘅炸法咧係半煎炸咁嘅形式，即係唔係好多油咁樣去炸。咁呢一個方法咧，亦都係而家嘅日本嘅屋企咧比較多會用呢一個方法嘅。咁一件啊去咗呢邊先。咁啊，因為用半煎炸咁嘅形式咧。咁所以咧，你個油咧就唔需要太熱嘅。咁啊，豬扒落鑊之前咧，就再燉一燉啲粉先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就可以反佢炸埋另外嗰邊。咁咧有啲空位啦，咁我呢塊又上好粉啦，咁啊可以再放埋落去炸啦。因為用呢一個半煎炸嘅形式去處理佢啊，咁樣咧，所以咧你會發現咧個豬扒咧炸嘅時候又唔會彈得好勁啦，因為油唔會太多啦。
咁我第一塊咧已經炸好啦。咁炸完之後咧，係要攤佢一陣，等佢個肉咧去鬆弛翻嘅。咁啊，炸完可以上碟啦。